Hello，大家歡迎翻嚟前行英國睇樓專線，又係我 Walk on UK 嘅 Damon。今日同大家再次嚟到波康喺 Stockport SK8 嘅新盤 Fort Close。你會問啦，點解你又嚟 SK8 啊？前幾個月你先拍完片嘅喎，因為呢個屋苑已經賣咗95%，剩翻好少屋賣咋，再唔買你冇得買㗎啦。如果你想喺 Stockport SK8 呢個優質校網區揾一間優質嘅新樓嘅話呢，今個星期呢，我哋 Walk on UK 嘅睇樓開放日呢，你一定要過嚟參觀下啦。喺今個星期五、星期六，8月7號同8月8號呢，我哋會喺 Stockport SK8 波康嘅新盤啦 Fort Close 呢度呢做一個睇樓開放日。Fort Close 個屋苑咧已經賣咗95%，而家成個屋苑咧得翻最後2間3房單位同埋少量嘅4房單位嘅啫，真係手快有手慢冇啊！今次嘅睇樓開放日，除咗會同大家介紹啲3房同4房單位之外啦，仲有啲限時嘅活動優惠會帶俾大家嘅。今次嘅活動咧係無需預約，喺今個星期五、星期六11點到下晝3點，隨時過嚟同我哋傾下偈啦。到時見你。今日再次翻到嚟 SK8 呢度啦，呢個區有幾好。之前呢條片介紹 Fort Close 條片咧都介紹過，大家都知道啦。呢個位置咧好近幾間嘅出名學校 Cheadle High 啦、St James Catholic 啦，幾間好嘅中學咧都喺呢個屋苑嘅附近。而且啦 Lake Green 呢個地方啦，同 Cheadle 啦、Winslow 啦幾個好區都係近在咫尺。所以咧呢個屋苑咧十分之搶手嘅。咁而家啦 Fort Close 屋苑咧去到最尾嘅階段嘅啦，而家已經賣咗超過95%。Phase 1同 Phase 2咧而家剩翻好少屋賣嘅啫，尤其係咧3房咧得翻2間啫。所以咧今日專登嚟到呢度咧拍翻剩翻嘅3房單位俾大家睇下，而4房咧選擇都唔係特別多噶啦。所以大家咧就要留意下啦。現時咧 Fort Close 而家係 Phase 1同 Phase 2啦。Phase 1你入咗伙啦，恭喜你住得好開心。咁 Phase 2咧我好多客都買咗，陸續咧都搬緊入嚟嘅。咁其實大家都會聽過啦 ，Fort Close 嘅項目咧 Phase 2隔離咧有塊大草地，波康咧都想將佢咧變成呢個 Fort Close 嘅 Phase 3嘅。但我同發展商傾咗啦。佢話咧 Phase 3嗰邊咧，而家都仲係攞緊 planning 嘅階段啫。要真正到 Phase 3開賣都要2027年可能年中嘅時間。所以咧，而家 Phase 2最尾嗰幾間屋咧，將會嚟入手 Fort Close。暫時呢1年內嘅最後機會，而且3房咧得翻2間，有買就要趁手啦。每一次嚟到 Fort Close 屋苑咧，我都越嚟越中意呢度嘅。區份靚啦，環境靚啦，校網靚啦，交通呢度都十分之咁方便嘅。原因就係咧，由呢個屋苑咧，嗱 sales office 就喺度，行出去門口咧，好近已經有個巴士站。呢個巴士站就犀利啦！呢一架巴士咧，住嗰度居民咧一定要知，42號巴士站就喺呢度嘅啫。嗱。而家向我哋向前行呢個方向咧，搭翻對面馬路呢個巴士咧，就可以去到曼城嘅市中心 Piccadilly Garden， 1個鐘頭到啦，直車嚟嘅，直出曼城市中心。如果啦你想去咧 John Lewis Shopping， 你要知道啦，呢個 Cheadle 呢個區咧有一間 John Lewis 啊嘛。嗱，呢度搭車出去 John Lewis，其實都係搭4個站左右，5分鐘巴士路程，已經可以去到 John Lewis。John Lewis 嗰度咧，隔離仲有一間 Sainsbury 嘅，所以咧買嘢啊、購物啊，如果你唔揸車嘅話咧，十分之咁方便嘅。調翻轉啦，向呢邊嘅方向咧又有驚喜咯喎，一樣係搭翻42C 巴士站，由呢度上車，去到咧搭幾分鐘路程啫，就可以去到咧 Handforth Dean Retail Park。呢個 Retail Park 咧都好好行嘅，佢最好係乜嘢咧？佢最好係咧有一間好大嘅 M&S。除此之外，隔離咧就係 Tesco Extra，
間 M&S 咧大得好緊要啊！有排行，有排 shopping 嘅，所以呢個區咧唔搭車唔揸車，搭車都十分方便。仲有一樣嘢嗱，住得黐都謙，冇理由唔去咧。成個大曼城區咧得2間嘅 Rachel 都有 shopping。簡單啲嗱，呢個 site 咧行去一個巴士站378號巴士站咧，去到 Rachel 即係黐都謙嘅 Town Centre 咧，20分鐘左右啫。嗱，而家咧我就同大家去咧 Rachel 度買餸，今晚咧買翻啲好嘢同我女食。好啦，買完嘢之後咧，係時候同大家睇樓啦。今日會同大家睇一間3房平單位同一間4房嘅特價單位。頭先講過啦，成個屋苑入邊咧，如果揾3房嘅話咧，得翻最尾2間屋就陰公。同埋咧，如果揾緊咧3房半獨立屋，入場門檻比較低嘅屋型咧，即係得翻1間啫。所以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下多一隻積，咁我哋要睇你中唔中意啦。咁今日要介紹嘅呢間屋咧係叫 The King， 咁總面積咧924尺。我要介紹嘅係 Plot 50，而家嘅賣價咧係439,995。咁我身後呢間咧其實唔係 The King 嚟嘅，呢間咧叫 The Buxton， 但係佢嘅總面積咧同 The King 係一模一樣嘅924尺嘅3房半獨立屋，同埋佢嘅 layout 啦嘅間隔啦，其實95%咧同 The King 相似嘅。所以咧，我今日同大家咧感受下入邊嘅空間感，睇下呢個積啦，你中唔中意啦？咁睇屋之前咧，其實咧 King 同埋 Buxton 咧都係一樣噶啦。咁咧會有側邊一個大嘅 driveway 啦，咁你預咧都可以泊2架車啦，咁門口可以再泊多架車都 OK 嘅。咁但係想講一講喎，我介紹嗰間 The King 咧 Plot 50咧係一間向西嘅花園，佢嘅花園咧比而家呢一間咧，我諗大1/3到啦。好啦，咁事不宜遲啦，咁我睇下個積究竟你中唔中意啦？好啦，入嚟呢間咧 The King 啦，嗱，我哋而家咧雖然呢間係 Buxton，我講解咧當晒 The King 嘅積嚟講，因為咧佢積太似啦嚇。OK，咁入嚟呢邊啦，呢度咧就係一個大嘅客廳，總面積215尺，好好用嘅廳嚟嘅，因為咧佢好長，係啦，呢個深度咧去到17尺半嘅，所以你擺一張咧好大嘅 sofa， 甚至乎你擺曲尺型嘅大 sofa 咧，都係夠擺嘅，係啦。咁咧，如果我擺嘅話咧，雖然而家咧個天線掣喺呢度，但係俾我擺咧，我會擺 sofa 呢邊，擺櫃呢邊，電視調翻轉 set 翻喺呢邊嘅。咁橫掂我哋都唔插天線睇電視咯，咁調一調啲位啦。咁呢度咧仲可以做一 set 咧，係啦，我 set 啲 sideboard 啦，一啲櫃啦，多啲儲物空間。咁呢度咧仲有儲物空間喺度，係啦 ，storage 位。呢個廳 OK 噶，非常好用。咁入到嚟咧個廚房連飯廳。嗱，而家呢間咧就做咗地板地氈俾你嘅，但係咧買咗間咧就未有㗎嚇。嗱，暫時嘅 offer 咧只係送咧雪櫃同埋洗碗碟機嘅啫。OK， 入到嚟咁一間3房嘅 The King 啦，其實同呢個 layout 咧一模一樣嘅，闊度同長度都係12尺。咁呢個積咧大概嗱計到啦，12乘12，小學生嘅小數學題啊。144尺 ，OK， 144尺嘅廚房連埋飯廳。好，咁啊3房半獨立屋嚟講咧，一個咁嘅 L 型設計嘅廚房，咁亦都會有焗爐啦。呢個做咗 upgrade 嘅啦，做咗 induction hub，但係原裝嘅話咧，會係一個明火煮食，係啦，抽油煙機有齊晒。咁頭先講過啦，呢間屋咧會送埋洗碗碟機俾你嘅。咁簡單啲啦，呢個飯廳嚟講咧，咁真係中間擺張飯台咧。擺張圓形飯台食飯煮埋飯咁都 OK 啦。咁呢邊望一望過嚟咧，有個少少地嘅 utility 嘅空間嘅，係啦。咁攝影師可以望下啦。個波罅咧就喺呢度啦，跟住呢度就係擺雪櫃啦。咁sorry 啊，冇雪櫃，洗衣機。咁呢度咧就會擺一個有啲櫃仔啦，裝喺清潔用品啦，咁樣咧。好啦，咁另外洗手間，我唔知開咗燈未？開咗喎 ，OK。咁呢度咧就係一個downstairs 嘅 WC 係啦，咁 OK 嘅。
咁頭先講過啦，我而家賣緊嗰間 Plot 50咧，個花園係特大嘅。咁可以望一望呢個花園 pat pat 嘅感覺下花園幾大啦。嗱，呢一個花園大家覺得個 size 都 OK 嘅話咧，其實啊，如果賣緊嗰 Plot 50呢個花園咧，會比呢個大概大多1/3至一半嘅，係啦。咁同埋呢個3房半獨立屋咧，所有波空嘅花園都係佢會送一個類似咁嘅 shed 俾你，因為都好貼心嘅。知你3房嘅話咧，儲物空間唔係太夠啊，咁變咗咧俾一個 shed 俾你一擺啲雜物。好啦，下邊咧飯廳夠用，客廳好大，咁上去睇啲房924尺，係啦，睇下上面啲房個 size， 你夠唔夠使啦？好，上嚟2樓，頭先講過，而家呢間屋咧叫做 Buston， 最主要同 The King 嘅分別咧係2樓嘅3間房咧個積有少少唔同嘅。雖然都係3房，但係有啲咁多唔同，就咁慢慢同你解釋下。咁入到嚟2樓未鋪地氈嘅。好，首先講下最細呢一間先。嗱，最細呢一間咧叫做bedroom 3。而家呢一間咧，呢度有個 storage 位噶嘛。咁而家呢度位咧，其實真係幾窄噶。咁呢個位咧，用嚟做 study room 就好啲。咁但係咧，去翻我賣緊嗰間 Plot 50 The King 咧，其實佢係講緊咧7尺1寸嘅闊度，加埋一個11尺長，total 咧大概78尺嘅廳嚟嘅，唔係嘅房嚟嘅。咁變咗咧，到係真正嗰間 bedroom 3咧，開積會較為好用啲嘅呢一間房。好啦，咁講完 bedroom 3之後咧，睇埋 bedroom 2。嗱，The King 嘅 bedroom 2咧都係類似呢個 size 嘅，80零尺左右係啦。咁亦都可以做到衣櫃位啦，同埋做到雙人床嘅。咁都係一個 decent 嘅2房 size 係啦。咁另外啦，嗱 The King 咧都係3房2個浴室嘅。咁中間咧會係個 family bathroom， 但係留意翻咧波空咧。如果你係3房單位嘅話咧，佢就淨係得個浴缸嘅啫 ，family bath 係啦，一個浴缸就唔會又有企缸又有浴缸噶啦，係啦。咁呢度你見到啦，咁同埋啦呢塊 shower screen 提大家做 upgrade meeting 嘅時候咧，呢塊 shower screen 同呢個 shower 咧係要加錢嘅，咁到時話俾你聽幾多錢，同埋全部嘅 family bath 都有窗嘅 ，OK 嘅。好啦，咁攝影師麻煩跟住我走啦。入到嚟啦，可以望一望啦。嗱，呢間咧就係主人房。咁而家呢間主人房咧個開積都幾市正嘅。Buston呢個主人房咧，我覺得屬於好大。好啦，但係傾嗰間主人房咧，同呢一間主人房咧係會有少少分別嘅。傾嗰間主人房咧，佢都唔細嘅，3房單位嚟講咧，10尺乘10尺。咁100幾尺嘅加埋個主人房嚟嘅，咁但係嗰個開積有少少唔同啊！嗰個開積咧，由呢度門入到嚟之後咧，佢側邊呢個位咧係一個衣櫃位，跟住咧少少咁樣斜角咧入到嚟咧，先至係主人房係啦。咁但係10尺乘10尺咧，都係夠你擺 king size bed 嘅，所以唔需要太擔心。咁呢個主人房幾正啊？呢個嚇〜而家呢個咧就擺咗一個衣櫃位喺度，幾好用，呢隻好用嘅。好，咁睇埋啦，最尾啦，都係頭先講過啦，2個單位都係3房2個浴室，咁你可以參考翻呢個浴室嘅 size 噶啦。呢個浴室都係一個3房半獨立屋嘅一個 standard 嘅 size，咁個企缸特別大啦。咁另外留意翻啦，係啦，3房半獨立屋啦，應該咁講啦，波空啦。而家 on-suite 咧，全部都係講 standard radiator 嘅啫。如果你要做 towel 嘅話咧，都要 upgrade 少少啦，係啦。咁大致上就係咁啦。呢間 The King 嗰個 size 啦，同埋嗰個面積layout 上咧，咁大家都有個概念噶啦。咁咧真係同大家講，喺呢屋苑咧最尾一間3房半獨立屋，手快有，手慢冇。而家賣價咧439,995，快啲揾我哋啦！同大家睇完咧最尾一間嘅3房屋之後咧，睇一間咧而家做緊好大優惠嘅4房屋。我身後呢一間咧係 Plot 312，隻積咧叫 The Riot，
總面積1311尺。而家佢原價咧係做緊619,995啊，因為間屋咧差唔多交樓噶啦，佢做緊5% 嘅折扣優惠，埋單咧588K 英鎊咧就可以買到呢間咧1311尺嘅4房獨立屋噶啦。咁我哋入嚟睇下個則啊！好啦，入嚟睇下樓啦。睇第一樣嘢咧，個 hallway 啦，波空啲 hallway 咧好闊嘅4房積，同埋呢一隻積 Darius 啫，好受歡迎嘅。如果喺 Foreclose 呢度咧，唔使600K 買到咧，我覺得好抵。咁首先入嚟啦，睇個 WC 先啦，都幾闊嘅，係啦。咁我覺得中意嘅 WC 咧，就因為咧，其實呢個位咧可以 set 個鞋架，係啦。咁你擺埋鞋喺度都 OK，咁啊唔使擺晒喺個走廊度。好啦，咁過嚟呢邊咧。佢個 utility 咧，我閂埋門先啊，就喺呢度。嗱，咁洗衣乾衣機擺翻呢度啦。喂，睇一樣嘢啊，陣間會講多啲嘅。呢張台石台嚟嘅 Cosworth Top。好，咁你見到咧，其實咧個地板做咗噶啦，咁就一入廚房睇會再靚啲。咁入到嚟呢間屋咧，呢個客廳都好闊㗎，180尺嘅客廳。總面積咧13尺6乘13尺7，咁好闊嘅空間啦。嗱，順便啊，當下樓底俾大家睇下啦，高樓底嚟㗎，好高樓底呢個都係啊。所以呢個廳咧好闊，好好用嘅。咁側邊咧都有個 bay window， 喺呢度個 bay window。嗱，咁呢個位咧，如果嚟擺張按摩椅咧就幾正啦。咁你而家呢間屋咧就掃晒地板地氈嘅，個 lounge 咧就係地氈嚟嘅。你諗下，588K。包埋地板地氈，仲有 upgrade。好，入到嚟廚房，哇，靚啊！呢個廚房，一個咧石台面，成張 U 型嘅 Cosworth Top 啊，太太最中意啦啊！咁而家做好晒所有顏色㗎啦，唔好意思你冇得揀。咁但係咧都係一個好好嘅顏色啦。嗱，淺灰色嘅櫥櫃，襯一個咧白色嘅石台面，都幾優雅嘅一個設計嚟嘅。咁咧 AEG 嘅爐具啦 ，AEG 嘅 double oven 啦，係啦 gas 爐啦，係啦波空仲有行 gas 啊。跟住咧雪櫃有齊晒。咁廚房就係呢邊啦，調翻轉過嚟呢邊咧，一個好深好闊嘅廳。嗱，咁呢個咧，如果係設計嘅話咧，我諗呢度咧就可以擺翻張 sofa， 呢度可以擺電視機。咁飯台咧可以 set 翻喺中間，咁佢用得好盡。但係如果你個空間咁想再大啲嘅話咧，咁可能飯台就咁 set 喺呢度咯，係啦。咁一家人食飯咯。咁呢個位咧就由得佢啦，咁空間咁可能會再闊啲，唔使擺咁多嘢。咁呢度啦，個花園未做嘅。大概一個10尺深，10米深啦。咁長大概7、8米、8米闊啦，8米闊嘅一個花園啦。咁隔離可以先望一望呢度咧，其實咧佢個車房咧就喺隔離嘅啫，個 garage 就喺隔離嘅啫。咁通常呢啲咧，我哋叫做個 garage 咧係獨立一間嘅咧，個廳就會特別大嘅，係啦。咁睇完廳咧，我哋睇啲房個 size。上樓梯，走廊有窗，特別光猛。4間房，最細呢間，好呢間房86尺房，呢度雙人床，跟住呢個有個預設咗嘅一個衣櫃，係啦。咁擺單人床嘅話咧，就多啲位擺埋書台，係啦，或者做衣帽間。或者做寫字樓都唔錯嚇 ，office。好，過嚟睇埋。好，中間有個 storage 仔擺嘢，唔係好深嘅啫，係啦，唔係好深嘅 storage。咁過嚟呢度咧，呢間房 bedroom 3較為大少少嘅88尺，我覺得呢間房好用啲喎，深啲喎。咁另外咧，亦都係啦，呢個間房咧。
呢間屋真係好正啊，又掃埋衣櫃啦。呢間屋掃咗幾個衣櫃啊。好啦，睇埋呢間之後咧，睇多2間房，過嚟。捉唔到我去邊啊！攝影師而家。好，呢間房 bedroom 2， 95尺左右嘅，咁亦都係一個 double room、double bed 嘅 size。咁衣櫃擺多邊嘅啦，書台 set 多邊，係啦，咁唔需要講太多啦。咁跟住咧，而家我想講下咧，間屋咧都做晒所有 upgrade 啦。咁入到嚟咧個 bathroom 嗰度咧，佢全部跟咗個 half high tile 啦，半磚嘅啦。咁呢個亦都係一個 upgrade 嚟嘅。咁咧呢度咧就有個企缸位，係啦，咁有埋 shower 啦，上頂磚啦。咁咧呢個 family bath 咧都正嘅，有窗嘅，咁就唔使驚咧，啲濕氣咧聚晒喺度啦。咁跟住咧有個高身嘅熱毛巾架，幾好嘅，係啦。咁呢個 toilet 個 size 都唔錯。咁同埋已經鋪咗個 flooring 啦，咁你都冇乜嘢搞噶啦。最後睇埋個主人房啦，過嚟望下啦。首先咧呢度咧已經有一隻衣櫃位噶啦，呢個衣櫃咧送埋俾你嘅。呢間屋咧有1、2、3隻衣櫃都送咗俾你。呢啲衣櫃呢一隻咁嘅托門衣櫃咧，我諗最少出去做1800至2000磅左右啦。好啦，咁過嚟呢邊啦。咁呢個廳呢個主人房啊，大概115尺左右，相當好用啊。樓上鋪晒地氈啦，頭先講漏咗啦，係啦。咁你諗下啦，喂，3邊落床，大床 super king bed 咧夠擺嘅，因為咧唔使再擺衣櫃啦，嗰度已經擺咗啦。咁過嚟望埋咧，仲有個套廁嘅，套廁呢邊，套廁呢度咧有個企缸，又都係半身磚，個企缸咧仲大過 family bathroom 嗰個，因為 family bathroom 嗰個咧有浴缸有企缸，咁呢個企缸咧仲會大過啲，同埋有窗嘅，有埋窗。好啦，咁睇完廁所咧，老實講，我覺得呢一個 The Riot 咧喺 Fox Close 呢度賣咗588K， 仲要1300幾尺，仲要咁多 upgrade， 呢間屋肯定好快會走啦。同大家睇完 Ball Home Stockport SK8 Fox Close 嘅項目，最後嘅一間3房半獨立屋，同埋一間咧我認為好抵嘅4房獨立屋之後咧，如果對呢個項目有興趣嘅話咧，真係要快啲 WhatsApp 嚟預約睇樓啦，因為咧賣完就冇噶啦。最後一句啦，警網 UK 咧購買呢個項目係買家免佣，仲會為你爭取最大嘅折扣優惠，同埋跟進整個買賣過程，仲會送埋免費嘅驗樓服務俾你。如果對曼城區、波榮廷區各樣新盤有興趣嘅話咧，記得聯絡嚟 One UK 啦。下條片再見，拜拜。